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千年小龍。今日呢，我呢又嚟玩植物大戰老熊。而喺琴日啦，我哋嘅植物大戰老熊更新咗孵化活動。而我哋嘅孵化活動呢，就喺我哋嘅中央島裏。中央島裏呢度，由之前俾植物，雖然今次都係俾植物，但係佢係幫你上變異。而佢嗰個變異係我哋嘅孵化。佢就係咁樣講嘅，喺孵化之前啊，當呢一個藥力國王檸檬呢係100滴嘅生命值啦，跟住孵化咗之後啦，佢嘅生命值呢就會乘20。喺故事模式裏面幫助好大，因為如果你有玩到好後面嘅玩家，你可能會覺得佢好難，跟住就好容易輸。但係呢，我哋又有更多嘅嗰個地區要解鎖，我而家先解鎖到沙漠，因為冇時間。跟住呢，聽講去到後面好難，而官方做今次活動呢，應該係想為咗嗰啲玩故事模式卡關嗰啲嚟做嘅，因為其實植物如果喺故事模式生命嘅話，咁其實真係好難可以堅持到最後嘅，所以呢，官方就趁住呢次機會整咗呢個活動。跟住呢，我哋呢，首先我攞一個孵化咗嘅太陽花同一個太陽花，普通嘅太陽花，佢哋同樣重量嘅。跟住呢，有咩分別呢？佢就係變咗紫色咯。跟住呢，仲會散發一啲類似電啊、正方形同埋一啲問號咯，我有見到。跟住佢就係將你嗰個植物嘅生命值乘20，就係咁樣。如果可以加埋我哋嘅攻擊力呢，咁樣嘅話，我相信呢個變異呢，我一定會好想做啊。不過就算佢齋加嗰個血量，我都係會想做嘅，因為其實都好重要，我覺得。跟住啦，我哋呢就更新咗我哋嘅通行證，賽季通行證。而我哋第一賽季呢就可以攞到，就分咗2個嘅，一個係俾咗錢嘅，喺下面嗰個；一免費嘅呢就喺上面嗰個。跟住首先佢喺裏面就可以攞到一個類似波嘅嘢，喺呢一度嘅。佢就係呢一隻，我睇佢個樣就睇個名加個樣似係籃球咯，佢應該係。跟住啦，我哋就仲有第二個嘅，我哋嘅第二個係其他應該都係需要喺第二個係嗰個呢個31級呢一個上面嗰一個，下面係冇嘅。跟住你應該會見到一個黃色類似螺絲嘅嘢啦，佢呢就係今次嘅更新裏面新增嘅賽季硬幣，我哋就叫佢賽季硬幣啦。佢呢就用嚟喺商店嗰度買嘢嘅，當我有100，我呢就可以買2個高級水桶。當然啦，你亦都可以攞呢啲金幣嚟換賽季1嘅寶箱卡，跟住新嘅卡牌同賽季1嘅雞蛋。雞蛋裏面可以開到老熊，然後呢，寶箱裏面可以開到植物。而啦，嗰啲植物啦，喺最尾嗰一階係會攞到女王檸檬嘅。跟住呢，如果你課金嘅呢，就係一個紫色攞住一把槍嘅嘢。跟住呢，如果我哋估嘅話呢，呢個我哋老熊嗰個雞蛋嗰個最稀有嘅呢，應該係右手邊綠色嗰個類似喺度踩緊單車嗰個嘢咯，應該佢係最勁嘅。
跟住啦，今次通行證咧，如果你想放，就需要你俾749 Robux 就可以有下面嗰一啲更多嘅獎勵啦。跟住咧，我咧就覺得，如果你真係要嘅話，我會選擇賺錢揀嗰啲植物咯，因為其實你賺咁多錢都冇用嘅，我覺得，因為有陣時你太多錢，就算你買嗰啲植物都係返唔完嘅，所以我咧就選擇揀嗰個寶箱，唔會揀嗰個雞蛋。不過雞蛋係平過寶箱嘅，而咧我哋嘅嗰個每一級都會有唔同嘅嘢，好似呢度突然間就有個菜瓜雞蛋，菜瓜一雞蛋，高級水桶，跟住又有嗰啲菜瓜硬幣咁樣，跟住咧最高咧就去到35級，就係我頭先講嗰兩個植物啦。今次更新咧，我覺得總體而言都幾好嘅。不過咧，就係佢將嗰一個我哋嘅升級卡牌個機轉咗喺嗰個畫面嗰度，但係我暫時仲唔知佢喺邊。我估佢應該係喺嗰個查看卡牌嗰度，但係我仲係唔識整。係咯，我仲係唔識整。跟住咧，重點提示一樣嘢，就係咧，如果你攞嗰啲有變異嘅植物去腐化咧，佢咧就會淨係變做腐化，佢唔會將佢融合，即係佢會消除咗你原本嗰個植物嘅變異，然後變做腐化。所以你喺整之前一定要睇清楚，唔係嘅話你就可能會損失咗嗰個你覺得好重要嘅變異。例如熒光紅寶石咁樣，咁樣嘅話咧，你一定會想講就係，咁如果佢又加唔到攻擊力嘅咧，咁佢淨係加血量，咁我要點算好啊？咁你就可以用呢一個突變機器嚟將佢哋突變。我呢個羊土都係咁樣用紅寶石加我哋嘅腐化變異變成嘅，我相信佢嘅傷害都好高。同埋呢一個之前藝術家活動嘅植物，呢個呢一嚿比較矮嘅芒果，同埋呢一個蘿蔔先生都係嘅。我覺得今次活動應該都算唔算無聊？我覺得算無聊，因為佢淨係可以整嗰啲植物，同埋佢今次係冇獎勵嘅，所以嗰啲尺寸藥水我唔知之後可唔可以攞到。如果啲尺寸藥水遲啲可以攞到嘅話，咁我會好開心，因為尺寸藥水我就係得5個。咁我通常都係喺賽季更新完，唔係，我通常都係喺呢隻 game 更新完之後，通常嗰啲管理員都會俾好多嘅植物，然後咧我就會用嚟種。跟住咧，我喺今次就種到嗰個我哋嘅鑽石版嘅菇蟲，跟住咧我就將佢同熒光嘅合體變成咗呢一隻，我覺得好勁嘅。不過好可惜佢唔係個寒冰，如果係寒冰嘅話更勁咯。好啦，咁我哋今日就嚟到呢度，我係千年小龍，咁好啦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